OK， 咁頭先咧就試完呢個陶瓷鍋溶雪嘅效果啦，咁而家咧就試一試去煎蛋嘅效果啦。咁佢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唔需要用油，同埋咧佢用平時嘅1/3嘅火已經 OK 㗎。咁特別講一講啦，呢一個鑊咧係可以用任何嘅爐，即係包括電磁爐、gas 爐，全部都可以嘅。OK， 咁而家試一試，而家試下煎蛋嗱，你見到啦係冇落到油㗎。咁我哋咧而家首先係咁意都要整一整熱個 pan 先。咁而家開咗大概係細火嚟嘅。咁而家開始啦，試下整隻蛋先。嗱，見啦，開始見到佢啦，嗱，開始熱啦，開始熟啦。你嗰條嘢咩熟飯嚟啫？你想煮飯？你講話唔熟。開始熱啦，而家分幾鐘。個蛋開始熟晒，開始半熟啦而家。咁我哋會一路由得佢，直至佢成個熟晒燶埋為止。究竟會出到個咩效果出嚟呢？究竟會唔會黐埋底呢？咁我哋希望喺呢段片度俾你可以睇到啦。而家開始我哋兜一兜佢啦，而家開始。嗱，而家經過2分25秒，嗱你見到而家開始反一反嗰隻蛋，燶晒嗰啲。係完全係唔黐底嘅，嗱一鏟已經全部鏟晒出嚟啦。因為由於個距離關係，我唔可以酸得太近俾大家睇啦。呢度就，你睇下個 pan 完全係乾淨唔黐底嘅，除咗少少窿之外。咁樣我哋試埋另一邊嘅效果。當然正常嚟講係唔會煮到咁燶啦，而家純粹試個 pan 試個效果俾大家睇嘅。嗱，煎到燶晒嘅，呢個係我哋呢個效果係專登係煎燶佢嘅。你見到啦，嗰啲嘢一鏟就全部係甩晒出嚟嘅，係完全係唔黐底嘅。嗱，而家見喺個燈光底下咧係反光嘅，係完全係唔黐個鑊底嘅。即係大家燶晒嘅，而家唔要㗎啦。OK，咁希望大家可以睇到明白依個陶瓷鍋嘅好處啦。Thank you。